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星仔，歡迎大家收睇我 channel。咁今日咧，星仔問各位街坊一個問題：喺我嘅前邊，珠海二手樓單價26,500，我依家所在嘅位置中山坦洲一手樓12,500。如果係你會點揀呢？今日咧，我哋嚟到珠海一路之隔嘅中山坦洲睇逸駿半島呢個盤。我哋依家就喺小區下邊啦，可以睇下啦。成個小區下邊嘅商業咧，全部都係已經入住噶啦。嗱，衣食住行都係非常方便嘅。咁呢度翻到珠海嘅明珠輕軌站，直線距離800米可以到噶啦。咁輕軌站翻到拱北口岸，坐輕軌只需10分鐘就可以到。咁呢度翻到港珠澳大橋咧，都係25分鐘可以到噶啦。咁呢度嘅配套有咩呢？過去珠海有三毛，有澳園廣場，隔離明珠輕軌站仲有個碧樂城。如果你覺得呢度 OK 嘅話，跟住我嘅鏡頭一齊入小區入邊睇下。我哋咧依家就入到小區入邊啦，可以睇到嘅就係成個小區全部都係已經交付使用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睇嘅就係出年3月份到6月份交付嘅，可以睇下啦。目前已經交付使用嘅小區入邊，綠化係全部做好噶啦。所有小區你睇下，鳥語花香嘅小區入邊咧做得比較好，每棟嘅樓間距之間都係比較大嘅，所以喺小區入邊散步都係非常舒服嘅。可以睇下啦，呢度仲有一條跑道嘅，晚上食完飯落嚟跑步都係舒服嘅。咁依家咧，我哋而家一齊上去樣板間睇下上邊嘅環境到底係點啦。咁依家我哋睇呢套係111方嘅3房，可以睇下我哋入門嘅位置咧，呢個空間係冇交標嘅，之後自己整個下櫃就得噶啦。咁可以睇噶，門係交標嚟嘅，入嚟之後空間非常之大，開間可以做到4米嘅。餐客一體嘅空間，睇下依家係低樓層，但係咧採光都係相當唔錯嘅。過嚟之後，我哋睇下個廚房先。呢個廚房，我哋睇下呢個空間，我企入嚟嗱，仲可以企多4個人，空間就足夠嘅。覺得呢個廚房夠唔夠你用咧？嗱，呢度出嚟之後就係餐客一體嘅餐客廳啦，4米嘅開間，睇下呢個開間非常舒服㗎。111方做到3房，你睇下房間嘅空間到底實唔實用？首先睇下個父母房，嗱，呢度仲有個飄窗位嘅，嗰度係唔計面積嘅，因為冇咗飄窗，所以嗰個空間突咗出嚟之後，整體嘅空間就闊落咗唔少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去睇下個洗手間啦。哇，洗手間其實把個浴缸一樣可以擺落嚟嘅喎，呢個空間。平時我哋睇嘅房最細嘅係兒童房，但係今日我哋睇呢個兒童房，你覺得細唔細啊？呢個空間真係夠用㗎。過嚟之後，呢個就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嘅洗手間啦，比啱先我哋公用衛生間仲要大。睇下呢個空間。過嚟呢度咧就係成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睇下呢個區域咧係唔計面積嘅，冇咗個飄窗，所以咧整體房間嘅空間大咗非常之多㗎。咁依家咧睇到3房嘅，一陣我哋過去睇下120方嘅4房。我哋依家睇嘅呢個咧就係120方嘅4房示範單位啦。首先入嚟嘅門口呢度咧，可以睇下成個空間。呢個空間唔計面積嘅，全部係贈送俾你嘅，非常大。整一個兒童房係綽綽有餘嘅。可以睇下我哋餐客廳嘅位置啦。嗱，呢個客廳，哇塞，真係空間非常之大啊！如果你唔講係120方，我覺得150方都有可能啦。嗱，睇下呢個餐廳啦，8人位足夠用嘅。而且南北對流嘅，仲有一個呢個廚房出去，仲有個陽台位啊！哇，感受下呢個廚房位啦，雙門嘅雪櫃擺喺呢度都係夠用噶。嗱，低樓層採光相當猛。過嚟之後咧，就有房間噶啦。嚟睇下每一間房咧，空間都係非常闊落噶，冇飄窗位，直接做個梳妝台，空間係夠嘅。嗱，洗手間。嗱，呢個洗手間一定要介紹下。嗱，感受下啦，呢個洗手間空間係咪好闊咧？呢間兒童房講真啦，好少可以做到咁大間兒童房嘅，但係呢間真係做到俾你啦。呢間主人房呢度直情可以做個衣帽間都 OK 嘅。過嚟之後睇下呢個洗手間啦，比啱先嗰個仲要大啊！而且成間主人房飄窗位係唔計嘅，呢度全部係贈送俾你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小區嘅話，可以評論區留言666，
我帶你過嚟睇下啦。